道頓窟嘅美食多到數唔晒，但係真正嘅寶藏呢，通常都係隱藏喺啲唔起眼嘅小街入面。今集我會帶你去探索發善寺周邊嘅隱世美食天堂，由隱藏喺商業大廈嘅頂級和牛壽喜燒開始，再去到當地人至愛嘅燒海鮮專門店。想知道點樣避開遊客區，揾到真正物有所值嘅本地美食，就要同我一齊深入大阪嘅小街，發掘啲又抵食又好食嘅餐廳啦！今日一早起身就嚟食啲 heavy 嘢，因為呢間餐廳呢淨係做午市，所以我要一早過嚟食和牛壽喜燒。呢度嘅環境唔錯，職員都好 nice， 但係至於有啲咩值得食呢，大家就要睇落去啦。我哋而家咧就喺發善寺隔離一間專門係食壽喜燒嘅餐廳食我哋嘅 lunch。呢度嘅 sukiyaki 咧係分大、中、細3個尺寸啦。如果唔要嘢飲咧，細嘅淨一個 sukiyaki 咧就係3800 yen。咁我叫呢個 medium 咧就係5200 yen。咁我今日係大概 book 咗11點半到嚟食啦，因為我驚晏多少少咧就會好多人啦。咁但係估唔到11點半都有唔少 booking 喎，原來。咁呢個咧就係我嘅 medium size 啦，5200 yen咧，其實都有6大塊肉，我覺得 OK 喎，個尺寸比我想象中多。我原本以為 lunch 唔係食咁多嘢，我諗住叫 regular 啦，咁但係我驚肉太少，所以我叫咗個 medium。其實佢最細嗰個咧都話有120 gram 肉嘅，咁我呢個 medium 咧就係180 gram， 最大咧就係240 gram， 咁大家可以衡量下。我呢一個180，我覺得女仔食 lunch 嚟講係足夠嘅。如果你好需要食肉，咁你可以考慮要6600 yen 嘅 large， 咁就有240 gram 啦，因為我驚個肉會溶，我要開始啦。哇！你睇下佢每一塊同我個面一樣咁大㗎，死我係咁吞口水添。呢啲又係我平時嗰啲話，朝早起身唔會食好多嘢嘅，我嚟到實唔肚餓啦。見到和牛我就肚餓㗎啦。好，第一塊，當然係有蛋啦，咁啊發咗個蛋先。我唔客氣啦。好柔軟啊！佢個肉 medium 絕對唔多，我係一定食得晒嘅。佢呢一間 sukiyaki 嘅位置咧，係喺發善寺行過少少啦，隱藏喺一個好似商業大廈咁嘅東西嘅樓下嘅。當你見到部 lift 嘅時候咧，隔離有個好隱蔽、好日式嘅門咧，就係佢間餐廳啦。咁個餐廳入邊咧就係吧台形式嘅，即係一個 U 型咁樣啦，就圍住中間一個工作區咁樣。咁佢就唔係話一張 table 咁樣坐嘅。再嚟一塊。好食到票冇，佢呢個 set 咧有配白飯啦，咁其實佢入邊咧都有少少烏冬咁樣嘅，白飯咧係免費飲添嘅，即係所以你不要睇佢細細碗，你唔夠咧係隨時都可以加。我覺得佢呢度個環境都幾舒適，加上我呢啲有少少 I 嘅人，有時你出去食 sukiyaki 一定會派個姨姨或者職員去幫你處理㗎嘛，我係中意自己處理多啲嘅，因為冇咁尷尬。啱啱我哋食完呢間 Okuo 嘅 sukiyaki 啦，咁我覺得咧都幾抵食啊！其實佢全部咧都係用同一種牛嘅，就係山形嘅 A5 和牛。咁我覺得佢每一片咧都切得幾大啦，仲大過我塊面嘅一塊，同埋佢每一塊咧都有少少厚度，佢唔係拎上手咧即係薄到透明，好似紙咁薄嗰種。佢個碟咧係真係咁大啦，有成6大塊喺上邊。我一個女仔食，我食得晒嘅，然後我食完都覺得幾飽喎。同埋留意翻咧，佢淨係做 lunch hour 嘅啫，係由10點去到2點嘅。咁大家嚟嘅話咧，可以預定時間 book 台啦。咁但係我頭先食咧就未至於好 full，咁遲啲就唔知道啦。因為我見到都陸續有遊客入嚟食嘅。食 sukiyaki 咧就係可以由發善寺嗰邊行過嚟呢度啦，嚟到呢度千日山雲昌寺咧，呢度行入去就係㗎啦。同埋你會見到呢個看板嘅，但係唔知點解佢呢個牛影得勁唔靚，食嘅時候咧個和牛係靚好多嘅。我而家嚟到呢個咧就係發善寺啦，就係我身後邊呢一個地方啦。咁呢度有一個好特別嘅祈福方法嘅，因為呢度咧係拜不動明王啦。咁後邊嗰度咧有幾個石像嘅，石像上邊咧全部都係青苔嚟嘅。咁大家祈福嘅方法咧就係將啲水潑向嗰啲石像上面，滋潤佢身上面嘅青苔。呢個就係呢度嘅祈福方法啦。而喺發善寺隔離呢一間夫婦善哉咧，專係食紅豆湯啦，都好出名嘅。
最近銅鑼灣店翻咗啲新貨，俾大家預覽一下一小部分先。除咗精品之外，仲有我哋自己嘅品牌產品。我嘅鋪頭咧係喺銅鑼灣皇室堡3樓，最近都做緊一啲折扣優惠，而折扣嘅貨品款式咧都更換咗一部分，大家快啲趁住折扣嚟門市度行下啦！我知大家可能都慣咗上網買嘢，所以少咗行街。其實大家咧都可以上我嘅網店度睇下，網店所有貨品都同門市同步，不過部分嘅折扣咧就會係門市限定。哇！咁快就嚟到夜晚，即刻帶大家去食一間喺當地人之間都好熱門嘅海鮮餐廳先。飲啖嘢平復下心情先。我而家喺大阪，我認為我食緊一間好小眾嘅鋪頭，估唔到竟然喺日本都撞到我 channel 嘅觀眾。同你 say 翻個 hello 先。頭先可能我太震驚，我都唔知講咩。多謝你哋有睇我嘅片，我繼續努力嘅。而家我就嚟到大阪蘭波附近，比較遠少少，但係都喺蘭波站附近步行距離嘅居酒屋。咁呢一間有咩咁特別呢？佢個名叫做貝賊，就係同佢個名一樣，佢專門食貝嘅。咁佢有好多生蠔啊，唔同嘅貝類啊，主要係呢啲海鮮咧，喺呢度都食到。而佢同我之前去過好多嗰啲食蠔嘅蠔吧唔同，我覺得佢嘅食物選擇咧係非常之多嘅，即係你喺佢嗰個電話個 menu 嗰度碌咧，我都覺得我食唔到佢個 menu 嘅1/10。我希望今次我可以試多啲佢嘅嘢食。咁呢度咧同其他居酒屋一樣啦，咁佢都係會有一個前菜嘅。我知道咧有啲人去居酒屋咧可能會話我唔要嗰個前菜，你唔好俾我，你就唔 cut 咗嗰個前菜費用啦。但係呢度咧就你可以話係冇得咁樣嘅，因為就算你話唔俾前菜嗰個費用咧，佢都會收翻200 yen 開台費，即係簡單嚟講，即係扣少少錢咁咯，即係唔使俾300幾 yen，你都要俾200 yen。咁我覺得前菜費用既然係日本傳統，我通常每一次我都會俾嘅，我都唔會叫佢話唔要嘅。但我想講咧，呢度佢係好有黑喎個前菜，佢呢度叫貝賊啊嘛，佢連個前菜咧都會安排翻一個貝類俾你㗎。基於我對於海鮮嘅知識比較貧瘠啦，咁我唔係好講得出佢呢一個疑似蝸牛嘅貝類咧叫咩名，大概有啲似好似我哋平時食東風螺咁樣，佢俾支竹籤嚟，咁你就撩出嚟。嚟到呢一間鋪頭最特色嘅菜式，每一台咧嚟到呢一間餐廳都一定會點嘅，就係呢一個用茶壺上嘅蒸蠔啦。佢呢個最特別咧就係佢有嗰個茶壺啦，咁佢有大中細唔同尺寸嘅。咁我哋2個人，所以我就叫咗細份啦。佢呢個係1880 yen 到，入邊就有10隻蒸蠔嘅。呢個其實個樣好似茶壺啦，但係其實佢係會用嚟裝酒嘅。最特別就係你可以加多590 yen，咁佢就會幫你加啲酒落去，咁你就可以變成生蠔酒啦。但係基於我本人咧對於日本酒就一般般，我唔特別中意飲即係唔係甜嘅酒嘅，咁所以我陣間咧我應該就唔會加啦。但係我都想試下佢呢一個蒸蠔，而呢一個蠔咧佢係原隻蠔掉落去嗰個茶壺嗰度嘅，所以呢一度咧係要自己開蠔嘅，係咪好新奇咧？我係人生第一次自己開蠔啊！平時買生蠔翻去咧，都係有其他人開嘅，我係未試過自己落手落腳開嘅，所以我係唔識開㗎。但我頭先咧已經喺餐廳嗰份指引下學習咗一次，好挑戰。佢咁樣咧原隻蠔嘅，幾熱㗎喎，其實拎上手。哇！辣手啊！雖然自己冇落手落腳開過，但係我都有少少概念係點做嘅。只不過佢而家比較熱少少啦，我難啲懟入去啫。完成人生第一隻開嘅蠔。好蠔味。即係呢度係食貝嘅地方啦，咁當然係一定有生蠔啦。咁我叫咗呢個冰富源嘅生蠔咧，個700 yen 有2大隻喎，個尺寸都太大啦嘛，我隻手掌喺呢度啦，即係冇我一隻手掌咁大嘅，但係都好大隻啦，唔係平時嗰啲丁丁咁細隻嗰啲喎。我喜出望外喎，700 yen 食到2大隻。大隻到爭啲一口食唔晒啦！哇，好香蠔味喎呢隻，又夠大隻，又夠 creamy。講緊730 yen 有2隻，唔使400 yen 食，唔使20蚊隻，咁啊好睇食。
另外我仲叫咗呢個北海道嘅北寄貝刺身，咁佢可以揀一啲貝類嘅刺身拼盤嘅，大概係1680 yen， 可能有3-4種貝咁啦。但係咧，因為我另外會再嗌燒貝拼盤，咁我唔想太重複咧，我就淨係單點呢個刺身啦。Nice， 呢度啲貝全部都好好食，我真係太中意食貝類啦。即刻再食先。我嗌咗一個咧5款貝嘅燒貝拼盤，佢入邊咧有北寄貝啦，有啲大蜆啦，咁然後仲有一隻疑似螺嘅，同埋一隻帆鴨貝。咁試下呢個大蜆先，佢好似係有用過啲味噌定係醬汁去燒佢㗎，應該係味噌嚟嘅，有少少似味噌夾黃燒嗰啲朋友。下一個咧，試下呢個帆鴨貝啦，因為佢又加咗牛油落去喎，有牛油嘅香味喎。有呢個北寄貝啦，佢啲貝都幾大隻嘅喎，你望下，即係哇！我拎上手係咁大隻嘅喎，即係比起我平時喺香港自己打邊爐咧，走去街市買咧，呢個好似普遍啲，佢用得嘅貝咧都好大隻，冇乜見到啲細細粒嗰啲。雖然咧，你可能會覺得嚟到呢度咧，食嚟食去都係貝啊同埋貝啦，但係咧你又唔會覺得好重複喎，即係佢其實有好多唔同嘅烹調方法，好似嗰個茶壺咁，佢係煮啦，然後我哋可以嗌下刺身啊、炸嘢啊，另外有啲燒蜆啊、另外有啲燒嘅貝啊、蜆啊，就食落都完全唔會重複咯。尤其是個燒咧，佢會用唔同嘅醬汁去燒嘅，有啲可能係牛油燒啦，有啲可能係味噌燒啦。咁你食落去咧，其實每個味道都有啲唔同。哇！呢個到咗我最期待嘅，好似隻螺咁樣嘅東西。對唔住各位，我真係講唔出個大道理，螺啦好唔好？我之前咧食過有啲出去燒嘅海產店啦，呢嚿嘢係我成日都唔知點樣處理嘅，但係佢呢個咧係其實處理好，佢擺翻落去。呢個係醬油。佢令我兩眼發光嘅原因係咧，我咪話我喺海產店食過呢一個東西嘅。當時燒完咧，我唔識點樣攞佢出嚟啦，因為佢真係會好大嚿肉卡咗喺入邊，即係唔係好似東風螺咁順暢一挑就出嚟嘅，好似扯極咧佢都扯唔出嚟咁啦。同埋我上次食咧係好硬嘅，但係呢嚿咧好柔軟喎，佢完全唔韌嘅喎。可能上次我唔識燒啦，今次師傅燒得好好。當然要試下佢啲炸蠔啦，佢呢個炸蠔咧好特別，係佢個 tartar sauce 咧，唔係普通同事就咁嗰啲 tartar sauce 嚟嘅，佢有 mix 嗰啲辣椒落去嘅，食落去應該少少辣辣地，加啲檸檬汁先。好食咯，個汁唔會好辣。日本人炸嘢真係冇得頂，基本上吉列親都好食。頭先餐廳職員咧知道我拍片啊嘛，咁佢就想介紹一啲佢覺得好得意嘅嘢等我拍啦。跟住佢話俾我聽咧，餐台上面嗰啲燈咧，全部都係佢哋自己用嗰個茶壺整出嚟嘅，即係喺底度咧挑空咗個窿啦，然後擺個燈膽入去，咁佢做一盞燈出嚟嘅。因為呢個茶壺嘅殼係佢哋呢間鋪頭嘅特色啊嘛，咁所以佢啲燈咧全部都係自己 DIY， 係幾得意嘅。大家嚟到可以留意一下。好食，暫時冇一樣嘢係會令到我失望嘅，每樣都好食。今次咧，我嚟到日本啦，我發現咧，好似好多鋪頭咧都唔收卡嘅，即係直頭唔收 Visa、Master 嗰啲啦。明明好似之前咧，我嚟日本，我好多時都係 Apple Pay 嘅，我印象中。但係今次咧，好多地方都淨係收 cash 喎。如果唔係收 cash 咧，即係可能就係收 PayPay。PayPay 咧，即係我哋支付寶咯。咁我哋用係 Alipay HK 咧，係可以用到 PayPay 嘅。所以如果嗰間鋪頭可以收 PayPay 嘅話咧，大家都可以用支付寶俾。好彩我今次唱 yen 咧，我都專登唱多咗少少 cash 嚟嘅，因為我都驚遇到啲情況係餐廳唔收。以前真係試過唱得太少咧，可能係要即時撳現金嘅。咁我今次專登唱多咗少少嚟，但係我都差唔多用到最後1分1毫啦。同埋今次大阪嘅天氣係比我想象中變幻莫測嘅。我原本出發之前咧係咁成日睇住個天氣報告啦，跟住佢有時就話呢個禮拜會落雨，有時又話陽光普照啦，個溫差都幾大。有時講話係17、8度，至到晏晝可能係27、8度，即係有10度溫差咁樣。搞到我都唔好知點樣帶衫嘅。加上你知啦，今次我會有幾日係自己 solo trip 啊嘛，咁所以我唔敢帶太多衫嚟。好彩就係佢嘅涼咧冇我想象中咁涼，咁我就咁一件長袖衫我都 OK 嘅。經歷咗
幾日 solo trip，到後尾有翻朋友同我一齊之後咧，最大嘅感受就係食飯終於可以 order 多啲嘢啦。之前就係自己入去 order 一樣嘢坐低食咧，食完真係好飽。跟住你哋原本可能 plan 咗再食啲咖啡啊，再食啲甜品咧，最後係唔得嘅，做唔到嘅。但係如果有多朋友一齊嘅話咧，就可以 order 多幾樣嘢。咁食完一間可以再接另外一間。我哋啱啱咧就食完呢一間貝冊啦，咁咧佢係下晝先至開鋪嘅，下晝3點先開，然後去到夜晚11點閂門。咁 last order 咧就係10點半。我覺得佢哋嘅食物選擇真係好多喎。今日食到嘅咧只係冰山一角嚟嘅咋。如果人多啲嚟到嘅話咧，可以嗌多幾樣嘢，應該可以再試到多啲嘅。即係例如佢有啲西式啲嘅煮法嗰啲咧，我係成個版面我都試唔到啊，因為已經好飽啦。咁我哋2個人咧大概係食咗8900 yen 俾大家參考一下。今集就嚟到呢度啦。下一集會同大家去一個我好中意嘅區域度行下街，仲會分享一間海膽飯專門店，價錢真係抵到你唔信啊！如果大家有睇到嚟呢度嘅話，請俾 like 同埋留言話俾我知。訂閱我嘅頻道之餘呢，仲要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 好多影片以外嘅內容呢，我都會擺上 IG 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